係我新嘅工作地方。呢一年我都會喺呢個地方度工作。我辭咗我份 full time job，我而家會係一個決定自己出嚟闖一闖嘅年少輕狂嘅少年。嗨，大家，我而家咧就頭髮都兩支色嘅。咁今日就有啲貨到咗啦，咁我而家同大家一齊開箱，我究竟買咗啲乜嘢先？同大家開箱第一樣嘢。訂咗2個垃圾桶啊！哇，呢件幾靚。咁其實咧，我就係攞錢咗啦。咁我自己有個想出嚟自己做嘅諗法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因為我上一份工咧係翻緊 food scientist 啊嘛，呢個裝白板啲收納盒。咁然之後，其實用咗都有半年啦。因為發現咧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做 food scientist， 即係佢嘅工作性質唔係我中意做嘅嘢啦。有一種覺得我可以做更加多嘅感覺，硬係覺得嗰個地方唔係屬於我，所以我就有咗一個辭職嘅念頭，攞辭小紙，而係自己出嚟變佢。因為我覺得錢係一個數目，咁但係嗰個數目帶俾你個滿足感，唔係錢嘅數目可以定義到咯。趁而家 nothing to lose， 又叫做後生20零歲。搏一搏先咯咁。呢個係數碼，咁然後我陸續咧都拍咗好多唔同嘅影片啦，由開始諗法到籌備，去到好多唔同嘅瑣瑣碎碎嘅事，去到而家琴日交到鎖匙，攞咗呢個鋪位，我都有記錄低晒。咁我希望可以拍一個好長嘅好似紀錄片咁嘅 journey， 同大家一齊去經歷一下我呢幾個月，或者我甚至未來1年會經歷嘅嘢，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大家可以 stay tuned 去留意我之後嘅影片啦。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期待下，同埋睇下有冇啲心得可以大家一齊交流分享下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得閒 comment 下我嘅 channel 啦。拜拜。2月中嘅時候已經遞咗辭職信啦，呢個只不過係我成個 plan 嘅第一步，但係我都唔抗拒任何合作嘅關係。20歲出頭嘅靚妹去睇鋪位係一個咩感覺？調到自己間，唔好喊啊！睇下佢個領入邊可唔可以都整埋橙色先，或者你咁 green 嘅，係啊，我就係咁 green。我攞鋪頭鎖匙，如果我3按1上，嗰個裝修師傅超快手咁但係自己創業真係幾辛苦。Wish me luck.